咪呢又話中意寫生嘅喎。係咩？唔知美呢小姐多數畫啲咩畫多？人體啊。我中意素描嘅。哦，素描，我都好中意。睇幾日得閒，我哋大家交換下啲畫嚟睇好嗎？唔得，我啲畫畫得好差嘅啫。你咁天啊！阿添啊，你唔好咁食嘢啦，點解你唔用刀叉啫？刀叉，刀叉佢用嘅。唔係阿添，你一定要用刀叉嘅。如果你咁樣，好容易傳染到病菌㗎。病菌？我就係菌。跳一跳。你有冇信教啊？我出世就洗咗禮嘅啦。我又係喎。講起神呢樣嘢真係好奇妙啊！我咁多年嚟，每做一件事同埋每行一步路咧，都好似有神指引我咁嘅。我都有咁嘅感覺啫。咁我恭祝你，因為我知道你嘅內心一定係平安同埋寧靜嘅。咁死雞髀啊！不過有時我都有好多嘢煩嘅。添，乜你咁嘅嘢都做得出嘅？叫我點同管阿球交代？